翻一個我哋即將陳神父會分享嘅議題，就係中法建交係咪必須嘅？有請陳神父。好啊，多謝支持。咁咧，我首先要聲明咧，係我今日出席呢個研討會咧，其實係太大膽啦。我本來係冇呢個足夠程度同埋學識咧，要討論呢個問題嘅，因為我一直都冇留意呢方面嘅文件，亦都連湯書記8月份嗰份我都冇睇啊，好睇啊！咁一嚟我迫於無奈，要出席今日嘅研討會，所以係睇咗一次㗎，睇咗一次。既然張書記係咁落力去推銷呢個建交嘅需要，咁落力去講交談嘅精神咧，咁作為一個小神父咧，我又點可以真係唱反調咧？係咪啊？特別咧，繁衍之後嘅教會咧，我哋講合一嘅，講尊重每一個宗教，尊重每一個政權，尊重每一個文化。我哋講共融，講合一，講愛德，講服務，呢啲咁樣嘅保持距離嘅嘢咧，或者係冇建交、冇正式嘅外交關係呢咁嘅觀念咧，係唔合潮流嘅嚇。咁所以咧，先天上咧，我就喺一個必須要答我哋應該建交啊呢個咁樣嘅答案，而且呢個都好似係目前咧嗰個主流嗰個意見啊。無論你係喺地上教會、其他教會，無論點樣，你講唔建交咧，其實就好難講㗎，可能有理由嘅，但係難啲講嘅。你一話建交咧，咁你即使唔講點建交，甚至迴避咗建交裏邊種種嘅唔公道，你都可以講通，你可以迴避咗啲嘢。不過咧，你話我贊成啊，咁啊你就下站喺呢個道德個高地。的確咧，以梵蒂岡作為一個有國家地位嘅一個團體咧，佢一直以來咧都係同每一個國家咧有正式嘅外交關係咧，作為佢呢個一個目標㗎。我記得滿洲國成立嘅時候，梵蒂岡係第一個國家啊，係成立㗎。咁所以教廷同每一個國家建交，係同呢一個國家嘅政權合唔合法係冇關，同呢一個國家嗰個道德管治嘅道德咧係冇關。亦都唔表示教廷咧係支持同埋贊成嗰個國家嘅主義，或者係佢嗰個施政啊。咁為教廷嚟講咧，建交係確立咗國家一個正常溝通嘅渠道，有個官方渠道，按照國家與國家嘅國際慣例，可以大家有一個途徑去傾下。咁所以咧就如果咁講法咧，講則咧就係應該建交。如果唔建交，可以話係未曾達到目標，或者係唔正常啦。呢個大原則。不過睇翻現實咧，係唔係真係建交係咁緊要咧？係唔係必須要建交咧？咁我就睇翻咧，就係原來咧就係一直到1984年啊，梵蒂岡同美國咧都係冇外交嘅關係嘅，同埋咧一直到今日，梵蒂岡咧都唔係聯合國嘅會員國啊。咁但係無論1984年之前或者之後，美國都係咁尊重每一個宗教啊，唔單止呢個宗教啊，每一個宗教。你嘅政府咧亦都唔會干預每一個宗教團體佢嗰個運作啊，你都冇呢個咁嘅意欲去控制咁多嘢啊！即係美國政府係一個
我哋讓每一個民間團體自己去運作嘅國家，佢政府越少責任越好嚇。佢政府覺得去monitor你、管束你咧，係一個負擔嚟嘅。與其訂立咁多法律、執行法律，用咁多資源、咁多公務員咧，係冇用嘅嚇。佢係好在乎每一個團體咧，自重自覺去貢獻啊。咁國家係側流嘅。咁84年之前、84年之後，美國梵蒂岡都冇外交關係。不過天主教會同梵蒂岡咧，84之前咧一樣有好多溝通，同埋咧一樣受到咧美國政府好尊重。聯合國咧，雖然間天主教會唔係個梵蒂岡都係國家，唔係會員國，但係大家記得最近嗰次咧，教宗喺聯合國咧就邀請發表演講係咪？同一時期咧，我哋嘅習大大都發演講，民選習大大嘅聽眾只得1/3坐滿咗，1/3坐滿咗，教宗唔係會員國坐滿晒。嗱咁所以建交唔建交咧，其實唔係一個絕對需唔需嘅問題，而係嗰個國家嗰個政治團體係咪尊重宗教啊？咁所以實質上一個國家，如果以中國為例，中國共產黨作為執政者，尊重佢境內嘅唔單止天主教，所有宗教，呢個實質嘅尊重咧係重要嘅，重要過佢同梵蒂岡咧有一個外國關係啊。咁建交呢個字咧，我想證明一下先啊，正式嘅證明佢嘅名啊 ，OK 啊，高法。事實上咧，今日之所以話冇外交關係咧，就唔係梵蒂岡造成嘅，係中共所造成嘅。因為中共喺執政咗之後咧，你即係邊一年我就唔記得啦。喺執政好快脆某一年咧，就驅逐咗梵蒂岡嗰駐華大使。咁所以我哋今日講建交，其實就係話梵蒂岡單方面係要求重新咧進入翻中國，呢個係梵蒂岡咧一廂情願嗰個申請嚟嘅，並不存在兩個國家傾一個新嘅互認關係，而係梵蒂岡咧嗌中國俾我入嚟啦，好似點信啊嚇？點信啊？不過你嗌我啊嘛，個權喺邊度啊？俾唔俾你嚟，完全係中共嘅決定。咁中共根據乜嘢嘅原則俾唔俾？呢個就唔知嚇，就讓佢啦嚇。咁梵蒂岡咧咁謙卑，苦苦哀求你俾我翻嚟啦咁。咁其實究竟係為咗咩咧？既然建立外交關係唔係必要點解仲咁辛苦要翳咧？如果要估計一下咧，呢個我就唔喜歡咧用所謂咁明修嘅個團結啊、共同啊等等去講下。梵蒂岡作為一個國家地位嘅團體嘅宗教團體咧，佢只有一個目標，就係為咗傳教啊嘛，係嘛？如果講好聽啲咧，就係話為咗牧民啊，傾呢建交，建交，成個 process 咁辛苦，或者建成交。如果係得到牧民嘅好處，點樣低威、點謙虛都係好嘅。咁究竟有咩嘅咁大嘅理想，令到梵蒂岡可以低威咧？就係梵蒂岡咧有個好處嘅，希望喺中國教育好受啲、好過啲，為咗咧地下教會咧可以合一，為咗主教任命咧正常化。
為咗教會嘅運作開崇規劃，為咗教會能夠喺中國裏邊傳教更順利，同埋提供到更多嗰個愛德服務啊！呢啲都係好好理想啊！不過呢個理想咧就係純粹咧係梵蒂岡㗎。咁啊，用呢個理想要急於建交，好心急，我了解嘅。不過咧，呢個俾唔俾咧係中共嘅事啊！咁我哋又睇睇咧，究竟中共咧有冇任何急切性？聽到田教授之後咧，我就真係，因為我冇睇呢個文件㗎，唔單止湯書嘅文件我冇睇啊，田教授嘅文件冇睇，所以唔係因為我真係我會睇㗎，不過你講嗰個文件咧，咁我係即係知道有嘅事啊。聽到咁多嘅文件，即係習近平上之後啊，咁多嘅所謂中共透過法律去寫死一啲佢本來係唔跟個法例爭酌情權要犯錯嘅嘢係嘛？咁之後咧，我都完全睇唔到咧，究竟中共有咩嘅深刻嘅需要？反而有啲人話我聽，有地上教會嘅分裂，教會好就搞唔掂，投資不得，忽然自知嘛，呢啲即係好簡單嘅事係嘛？即係佢好想係咁樣，咁你解決咗問題，為中共咧係冇好處嘅。咁咧其實咧就中共之所以佢口講嘅咩嘢合作啊、傾啊咁咧。其實中共做任何事咧，根據佢慣例咧，都係為咗一個目標，係管治嗰個需要，係內政嘅需要。呢個內政咧就係以共產黨嘅利益為目標，同埋使到黨嘅管治更加穩固啊。至於你地上邊教會嘅所謂和解啊，教會嘅人免受監視、拘控、坐監啊、傳教自由啦，呢啲通通都會係呢個中共政府所關心嘅事嘅。呢啲事完全唔係佢要求嘢啊。咁咧喺過程當中，你天主教會咧要一再證明佢要承認一個中國。其實咧即係雖然間咧但係講咧就冇明顯咁樣睇清楚。不過佢喺若干年之前咧就撤銷咗駐台灣個代表嘅大使地位係嘛？咁已經暗示咧將外交關係同台灣係降到低唔可低嘅嚇。咁其實咧已經係喺外交上咧將台灣撥埋一邊，已經係一個好大讓步。梵蒂岡要 prove 佢自己係支持一個中國，係要 prove 得自己唔會干預中國內政。prove 自己冇政治野心 ，prove 自己對中國有貢獻，但係都唔夠㗎，絕對唔夠啊！咁按教授當時都講啦，不過我就引一個比較一個電影嘅一句係萬佛朝宗啊！所有宗教咧都係一個使人團結嘅一體，團結做咩咧？咁多個團結嘅組織都朝向咧黨核心啊！咁呢個就所謂咧宗教存在嘅意義啊！宗教利用佢能夠團結人心嘅咁嘅先天嗰個能力咧，導引去聽黨嘅指揮、黨嘅領導。咁除非咧。中共見到建交同朋友建交，能夠使到天主教會走向呢個方向咧，咁否則嘅話，為中共嚟講咧係冇呢個 motivation 咧，就建交㗎。嗱，雖然間到目前為止，建交都唔係中共個需要啊，佢講個需要，不過佢係唔怕講嘅，佢唔單止唔怕講，仲講咗30幾年。嗱，30幾年係點算起咧？係
譬如我做收市有收市首先起啊！我做收市嘅時候30幾年前已經聽到中梵係傾緊，中梵傾妥就唔會承認台灣㗎啦。即係當時係講啊，而且好快就會談妥啦。嗱，我做收市30幾年。之前有冇傾咧？我唔知嚇，我做一陣自己可能咧，佢一直都在傾嘅。同埋咧，我所知咧，中梵一直都有非正式嘅一活動。咁如果係大陸細路講咧，中梵講建交、傾建交咧係唔知分別嘅嚇。仲有幾多年可以傾咧？係冇所謂嘅，有佢咯。呢啲我哋建交。你快啦！你緊張咧，你就自己害佢自己，係自緊張啊！自緊張。往後仲有幾耐傾？1000年啦，1000年嘅數啦，民國佢有感情嘅。97嘅時候，喺我嘅 church 入邊咧，我成日講嘅，我即97之前啊，即面對97啊，我話中國有民主咧，係我哋香港人個出路，真正香港嘅自由咧係中國有民主啊！咁我話究竟中國幾多年之後嘅民主咧？咁我就自己問自己答嘅，我話1000年。我跟住咧1000年呢個數目字咧，我就好有感情啦。繼續傾多1000年，中梵建交咯。為中國共產黨傾係冇損失㗎，佢都冇損失㗎。為地上教會冇損失，為外國會冇損失啊。咁其實憑過去傾咁多年，我覺得咧。傾嘅過程當中咧，梵蒂岡咧係並冇達至到任何嘅福運上嘅好處，冇任何好處，甚至可以話咧，未見其利咧，先見其害。個害係咩咧？好多忠心嘅教友，忠心嘅神父主教，忠心嘅教友受到好大嘅打擊。同創傷。如果梵蒂岡同中共傾啊、談判啊、溝通啊，係為咗冇人嘅好處咧，你令到咁多忠心嘅人受咁大嘅苦咧，咁究竟呢個同你，即係呢個同你要傾咁點用咧嚇？如果呢啲人受苦，令到好多坐緊監嘅教授苦，令到更多教授苦。如果真係可以好快傾出一個結果，而嘅結果達到梵蒂岡咁樂觀嘅解決問題，唔緊要。呢啲人會犧牲係唔緊要嘅，但問題就係話咧，你係冇一個見到嘅前嗰個前景㗎嘛。所以無限量咁嘅讓步，無限度咁樣令到自己咁多教授苦咧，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去諗下。咁我當然啦，要交代一下咧，就究竟中國嘅受苦嘅教友咧，究竟係受苦啲乜嘢？我其實咧都好欣賞喺中國內地嘅教友嘅。你俾我坐幾日監咧，我都唔知點捱嘅。即係我香港嚇，即係我唔算係有咩成就啊 ，OK， 但係有相當大嘅自由，相當嘅一啲可以花費下，即係可以消費下係嘛？可以傾偈，可以去工作下咁，不論工作有冇貢獻都好啦，都起碼可以起下合作下咁樣。咁我都未曾嘗試過喺中共呢個監控之下，喺呢個跟蹤之下，
喺拘捕呢個咁嘅恐嚇之下咧，係點做人啊嚇？咁所以咧，我真係想像唔到咧，喺中國裏面咧，嗰啲教友神父、修女或者係主教咧，佢哋係個受苦個程度啊。咁其實咧，呢啲人呢啲教友因為信仰受苦，佢係預咗㗎啦。中共進一步嘅打壓係預咗㗎啦。而且咧，即使係咁樣，我相信教會咧係可以維持，信仰都可以維持。教難咧係消滅唔到嗰個信仰嘅嚇。咁我好相信咧，內地受苦嘅主教神父教友，佢哋都唔會咁大嘅夢想，以為梵蒂岡有能力可以打到佢哋啊！佢哋唔會寄望即係教宗或者任何嘅外國嘅教會咧，能夠幫到佢哋解決呢啲咁嘅困難。佢哋唔係唔希望，而係覺得係唔實際，唔敢希望啊！但係有一個希望係好合理嘅，係唯一嘅希望，係佢哋希望見到教會嗰個公正性，個 fairness， 教會講説話有公道啊！無論嗰個協議有冇，無論談啲乜嘢，佢哋信任梵蒂岡係公道，係公道嘅。如果佢哋嘅犧牲唔緊要，你講出到一個前景可以啊。教宗本人咧，我唔覺得有咩公道。我不過咧咁多教宗咧，我覺得喺理論上啊，或者文件上咧，最中肯咧係前教宗，即係賓迪十世，佢個致呢個中國教友書啊，佢係俾所有教友、神父、主教，唔係只係俾任何方啊。我覺得咧，即係如果呢份文件代表教宗，即係一啲勤嗰立場咧，我覺得好好嘅嚇，好嘅。呢個教宗佢 so far 冇文件啊，算下嚇，唔緊要嘅嚇，唔緊要嘅。我哋信佢係誠意，我哋信湯書記話佢唔會簽相反教會嘅立場嘅嘢啊嘛。你不過呢個係湯書記講啊嘛。咁當然教宗唔會咁做，我信啊。事實上教宗唔會達到呢個咁嘅選擇，佢冇乜機會去簽啊。通常個文件唔會咁出嚟，俾佢諗啦。嗱，不過咧過去咁多年，有好多好有善意嘅主教神父等等咧嚇，我哋講用得唔好聽，係北京嘅朋友，外國會嘅朋友，亦都係羅馬朋友，好吃得開。嗱，呢啲人咧就似乎咧就成為咗咧中梵建交代言人，經常咧就發布啲言論。即使教宗本人會發表不公正嘅言論，不過咧呢班人講熱衷於所謂中梵建交，樣嘢都話快成功。佢哋咧係發表咗好多傷害咗中心教會嘅言論，呢啲先至係中國教友受苦教友佢哋嘅痛苦，因為呢啲所謂神父主教級嘅講嘢咧，雖然唔係代表教宗，不過咧形象上咧都俾人當係教會官方嘅嘢啦，因為係主教講嘛。我唔敢喺網上發表對湯書記嗰文章對嘅嘢啦。公開場合我唔敢講，神父公開場合咧就唔可以反對主教嘅。我唔係唔想喺網上寫嘢，因為我唔識網上嘅嘢啊，我唔識電腦嘅你。不過咧，我唔敢講啊。咁我就舉出個例子，睇呢啲人咧。好吃得開嗰啲紅牌紅人啊！佢點講嘢？據隨便嗰陣時，10年之前咧，有個書記喺羅馬嘅，
係澳洲人，佢話：如果中梵建交，今日建交，聽日馬上將駐台北嘅大使館搬去北京啦。Yes， 呢個當然啦，呢個係即係呢個係法律上嗰個係啊嘛。但係你話台灣7個教區咁多教友聽乜嘢？一聽個書記講説話，我今日建交，聽日搬上我大使館就北京。為佢嚟講咧係幾咁失望咧。咁另外咧，當然咧名落去講啦。不過呢個神會咧經常發表啲文章嘅，係北京嘅朋友，一組朋友，經常咧就係帶中國大陸嗰啲外國嗰個主教神父全國訪問嘅，經常接待外賓嘅。嗱，其實咧，我哋嘅教會嚟講，佢覺得點解所有開會，點解政府所有金錢即係收你聖堂啊？點解教會有代表出去外國去開會？點解所有嘢都係地上教俾佢咧？都係識得主教咧咁樣啊？咁當然呢個神會咧就係專引你嗰個啊。按照佢嘅言論咧，就我覺得有咁樣嘅一個成分，佢係好怪責地下教會。佢將地下教會咧視為中梵建交嘅一阻力。嗱，你哋班人參加愛國會咧，走翻到地上咧，教就得㗎啦。中梵建交咧就成功㗎啦。嗱，呢啲言論咧，將我唔知道地下教會。佢認同嘅嗰啲神父主教係幾多啊？將受苦嘅教會咧，當成為咧係阻礙中梵建交嘅人，對佢哋咧有好歧視嘅一個咁嘅一個態度。第二點講到呢個即係教廷。係好需要公正咧，我想講呢一個不公正嘅事咧，就係話咧，呢啲所謂建交嘅推銷員咧、推手咧，佢哋係迴避咗咧係中共統治嘅現實。我問呢個問題啦，我唔該你哋答，究竟喺中國境內有冇任何嘅宗教組織？或者任何嘅組織啊，真係咪宗教非宗教㗎？係獨立於共產黨嘅咧？有冇任何一個宗教係冇愛國會嘅咧？所以個問題就係中共嗰個施政哲學同埋立場咧，佢係咪容許國家裏邊有真正嘅所謂 NGO 佢嘅存在，同埋呢個政權係咪能夠克制，唔干預，唔單止唔干預宗教，亦都唔干預咧民間團體，呢個先至係咧中國大陸裏邊任何宗教人士得到尊嚴、得到自由嘅一個保證啊！咁究竟呢班親中國嘅神父、主教們啊，有冇提到暗示到呢樣嘢咧？呢樣嘢先至係建交最緊要嘅嘢。我覺得佢哋迴避晒嘅，唔單迴避晒咧，仲好樂觀咁鼓吹成事。嗱，不過咧，佢哋都好精嘅，佢哋文筆咧就唔知8,000字啊，咁就讀唔到佢啦嘛，唔識編字嘛。為咗要確立交談導致建交嘅合理性咧，佢哋我覺得有一個轉移概念嘅呢個現象，就係由梵二教會，當然梵二教會係嘛，講咩啊？講合一，講交談精神，對所有宗教尊重，所有文化尊重，所有民族尊重，歷史尊重。
所以要溝通，大家溝通就消除誤會，消除誤會之後咧，就大家就和平相處。嗱 ，OK 嘅。不過乜嘢叫轉移概念咧？就係佢哋區分唔到中國呢個概念同共產黨呢啲概念，將交談個美好同埋需要 OK 㗎，轉移到共產黨嗰度，所以結論出交談就可以導致共產黨消除共產黨對中國嘅誤會，消除誤會就會取消迫害。呢個係大家睇唔出啊，就知道啦。我認為咧，咁樣嘅轉移概念咧係好幼稚嘅，而且認為中共誤解教會都係好幼稚嘅。中共係冇可能對教會咧係唔掌握或者唔會。中共咧其實對所有嘢了如指掌，佢亦都好大聲、好擁護教會需要。不過咧，為中國嚟講咧，一切嘅言語都係政治需要，都係針對形勢所需要講嘢。佢講嘅從來都唔係佢真正嘅話，佢所講嘅係實際政治需要。即使講咗有啲協議，仲有個補救辦法，就係乜嘢啊？釋法啊嘛！佢隨時就可以解釋清楚啲，究竟個協議係講乜嘢㗎？中英有條聲明啦，有冇用？冇用㗎嘛！基本法有冇用啊？冇用㗎嘛！明明應承咗你真普選㗎嘛，佢可以8心去落閘㗎嘛。咁所以你信中共俾你咩嘅 promise？ 中共正係用 promise 起家嘅呢個政權啊嘛。中共係一個以言語治國嘅一個國家嚟啊嘛。你同佢傾講。你呢個傾講喺佢嘅 level 嚟講係小兒科上，玩你。嗱，我唔係話唔傾啊，不過你要明智啊。嗱，咁天真嘅時候，嗰啲言論咧咁樂觀，對中共政權咁有信心，咁美化、咁讚賞，呢啲咁樣嘅推銷咧，為嗰啲受苦嘅教友咧係一個好痛心嘅事。佢哋會覺得你教會咧同而家逼係我哋嗰班幹部咧同一鼻孔出氣。雖然咧唔一定啊，不過咧你俾教友一個咁樣嘅受到大家一個咁嘅印象啊，你班人都係咁嘅嚇。教會人士可以執埋嗱，當然有人批評點解好似湯思基咧冇抨擊中共嗰個施政咧，嗰個人權咧？我覺得你唔講，你保持唔出聲 silence， 我可以接受。不過你完全迴避事實，導引人咧去一個即將嗰個事實變成為一個誤會，彼此嘅誤會。中共有誠意，我哋可以化解呢啲咁樣嘅方向，變成一個好似係親中共嘅一個咁樣嘅一個教會，同外國會冇分別。咁嘅時候咧，喺牧民上咧，我就好大嘅一個疑問啦。為教會嚟講咧，係一個好大打擊。嗱咁咧，因為我個題目咧就係建教有必要啊嚇。咁其實嗰個問題唔係建教，問題中共自己，係中共政權自己嚇。嗱，如果展望，我都好同意 Andy 所講嘅，係遙遙無期，壽命一片。
用我佢嘅感情嗰個現實係1000年，係唔緊要。我樂於見到梵蒂岡同中國傾嚇，唔緊要㗎嚇。但係咧，我好期望咧，就係、天主教會站喺一個咁重視真理嘅一個組織嚟講咧，佢應該好重視呢個真相、呢個真理要公正啊！甚至佢唔批評中共內政都 OK 嘅，但係你要公正地對待每一個教友。正如賓尼迪16世，佢嘅發言向所有教友，每一個教友係公道㗎。咁可惜，我見唔到現在嘅梵蒂岡咧係秉承緊樣嘢嚇。我認為咧，真正嘅教會嘅德行同埋謙遜，就唔係翳人嘅嚇。因為你不斷咁樣跪低係謙遜，但係真正嘅謙遜就係咩咧？你接受嗰啲好事，而好事係未成功，你接受你一直咁嘗試，但都唔成功，接受失敗個恥辱，而喺接受當中不斷努力，不斷公道。呢個咧，如果講明係咧，我覺得為受苦嘅教會有鼓勵㗎。即使談判唔到咧，都有鼓勵嘅，係牧民嘅嚇，係牧民嘅一樣嚇。個台。咁接住落嚟，我哋就去到